今日我哋沖就呢個布昂嘅哥斯達黎加，係 Single Origin 嚟嘅。咁佢個 tasting notes 咧就係啲葡萄啦、鳳梨同埋帶好強嘅冧酒嘅。咁18咁磨用 Faro 我就磨 Faro Gen 2我就磨咗6.8度啦。咁唔粗唔幼啦。咁另外我今日最特別咧用咗 Hario 最新 Alpha 啦，再加 Hario 最新嘅不織布濾紙嚟試下佢個流速係咪會真係極快啦？呢個配搭應該有一個極快嘅流速俾我啦。咁同埋今部會用18.8粉去做290水，即係1:15度大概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啦，大家睇睇佢嘅流速啦。我會分4刀做啦，大概3-4刀咯，睇情況啦。隻豆都好新鮮啊，其實好香提子味。流速係咪特別快咧？都快嘅流速都快，流速都真係快，仲快過 Call 字3樣，仲快過3樣。咁開始啦。流速好快啊！我感覺到係真係快。不織布咧，佢有一個特點啦，我試過咧，就係佢連你唔需要個味道咧，都好終極咁樣呈現埋俾你嘅。例如一啲好攞嘅味道啦，佢隔得你話點講咧？隔得最乾淨定點咧？即係做啲好雜質嘅嘢，佢都會出埋俾你咯。流速好快啊！即刻落。其實我研磨度係都係用開嘅一般嘅研磨度嚟嘅啫，又唔會太幼，唔會太粗。但係佢本身如果咁樣嘅配搭真係好快。我養翻開佢。咁我做3刀算啦。如果係佢咁快，嗱灌水大烈灌水啦，做埋。而家嚟講就，如果咁講做18.8 gram 咧，睇下佢幾時完賣先。咁快嘅流速，而家瀝乾咗咧就1分48秒咯，係快咗都10幾秒。平時我如果呢啲揾星芒或者揾 Hario 做咧，應該都要1分58秒，挨住2分10秒咁上下。咁而家就係呈現呢樣嘢咯。咁試下味先，睇下佢本身出嚟咧個味道係咪真係多咗你想要定唔想要嘅嘢啦？但我試過就係多咗啲雜味，哇！佢係完全呈現再多啲酒感同埋再多啲鳳梨嘅味道嚟嘅喎，好飲喎！其實真係隔得幾好喎，大家可以試下。我用呢個 reference 嚟做，就咁。